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次係我第一次拍片啦，想同大家一齊 share 一下 Erin Condren 2015到2016呢個 planner 啦。然之後我其實已經拆過噶啦，只不過擺翻入個盒度拍片嘅啫。我買咗係新出嗰隻 Rose Gold 嗰隻啦。其實我唔係特別中意 Rose Gold，但係我中意佢呢個封面咯，所以我就加5蚊美金買咗呢個。然之後另外我仲買咗呢啲 clips 啦，同埋呢個。咁我諗可能帶出街啊，或者咩有啲可能有用啦，就係買住先。然之後仲有呢啲貼紙啦，呢個我未拆過嘅，咁樣貼紙。咁我拎開個盒。咁呢本係我第一本 Erin Condren 啦，我之前睇覺得有啲貴，咁但係年中買可以加5美金就多半年，咁我覺得都抵啲咯。我買咗呢個 Rose Gold 咧，我之前覺得好睇㗎，但係我而家唔知係淨係我呢本問題，定係大家都有，定係其他顏色都會有。我呢啲咧已經有少少碳化黑咗，我唔知係因為我個本定係咩啦，我可能會發 email 問翻。咁第一頁啦，呢個有個年歷啦，然之後呢個多咗呢個可以寫自己啲 goals 啊咩嗰啲咯。我呢個係琴日收到嘅，但係因為我今日有考試咧，我就冇乜點樣認真plan 過咯。咁忍唔住玩咗少少，但係唔係真係好咩嘅啫。咁呢個啦，呢個係因為佢從6月29號開始啦，其實係7月1號啦。咁我6月29號考最後一科，所以我呢啲就黐咗啲旗仔，就係放假咩嗰啲。然之後呢卡咧就係因為我放假其實冇乜特別嘢 plan 啦，咁我就都冇所謂啦。咁我6號就搭飛機返中國啦，所以我就黐咗呢卡攞嚟做我執行李即係記我要執啲咩啊咁嗰啲咯。咁就每個月啦，佢每個月後邊咧會俾一張空白嘅紙俾你，就係自己寫自己啲嘢啊。咁我都覺得實用嘅。咁12月之後咧就有 notes 啦，有 notes，咁就可能幾頁啦。然之後 design 都唔同嘅，呢啲係格仔啦、油花啦，呢個係蝴蝶啦。然之後有個2017年嘅年歷啦，後邊咧就係貼紙，我諗都係同之前一樣啦。我睇過啲 planner 啲片啦，呢啲就係生日啦，呢個就game 啊、hair appointment 啊咁嗰啲啦，都係。然之後後邊有空白嘅，呢啲就係空白嘅，有2頁。然之後呢個有個 keep it together 嘅就係 pocket 啦。咁咧有一本呢個，我呢個唔知係咪每一本都有，定係今期新出噶啦。有個簿仔俾你寫，佢就係從1月開始，每一日都俾你寫咁嗰啲啦。然之後呢度有個空嘅袋啦，咁等我攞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咁我攞咗出嚟啦，佢就送咗個呢啲 clips 啦。咁呢個我自己都買咗嘅，呢個佢張單上邊冇寫幾錢啦。咁如果我會拎翻去下邊，然之後話翻俾大家知幾多錢咁樣。佢就送咗一個啦，之後呢啲 invite a friend 卡啦，之後有3張呢啲 podcast， 咁呢啲啦 thank you 啊咁嗰啲。然之後有一張細貼紙啦，每款都有2粒。然之後都係廣告卡嗰啲咯。咁我即係第一次收到 Erin Condren，我
真係覺得好睇咯。呢個價錢其實都抵㗎，因為真係好大本啦。然之後呢隻色我真係覺得超靚咯，rose gold 橙藍色，但係真係呢啲你哋真係睇唔到咯。但係真係氧化啊、刮花嗰啲，我諗我要發翻 email 問佢哋嗰邊點樣。頭先條片呢，因為要用腳架，所以我用咗二世亞型啦，收音可能會冇咁好。第一次拍片啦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，即係有啲咩做得唔好啊嗰啲。咁如果有人有興趣，我諗我都會拍Plan with me 啊咁嗰啲片或者 desk tour 之類。但係因為我有啲亂啦，就係好亂啦，其實係。然之後而且啱啱新開始玩 planner，所以呢啲都唔會真係特別多咯。所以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。咁希望大家會鍾意啦，拜拜。